我哋而家剛經過呢個荔枝林啊，一陣間就跑㗎啦。這樣，好。好靚嘅呢個地方。嗱，試下望後邊啦。我去後邊看看。媽呀，這手都拿不住了。你跑快咧，你重心喺馬上面啊。Anna， 你唔好吊起個人啊。貼下係啦。唔好俾佢彈起係啦。好舒服㗎，騎馬。